Day two 啦，喺呢個 Mulligan。終於我可以捉到架巴士搭到嚟省城呢度，因為我個 host 咧唔係喺省城，都要行1個鐘頭行入去嘅。如果你行嘅話，行一步嘅，中途都有啲店都 OK 嘅，但係你冇必要唔好亂嚟啦。咁當然你可以 call 的士啊，call 的士大概10蚊程啫，都係嚇。咁但係我呢慳錢鬼，佢巴士都要4000審喎，即係圍翻4,4乘7到啦，我預7啦，2個8咯咁樣。咁啊，其實又唔係真係爭好多，講真。睇下你想點啦。同埋呢，我而家仲有啲後悔冇使晒啲吉爾吉斯幣。我有啲後悔冇喺關口將佢全部換晒去。我諗住過到嚟先至換，因為我諗住關口換少少，頂到我搭下巴士有少少開支，咁我就諗住入到嚟先換。點知入到嚟係好難換，一路都換唔到。所以咧，我第一個建議咧就係、如果你諗住由吉爾吉斯過烏茲別克，你又唔會再翻去嘅話咧，真係唔好話慳嗰少少匯率啦，直接喺嗰度換，因為我都剩得幾多錢，我剩咗50蚊美金咁滯啊。可能我過到嗱，我知道哈薩克咧應該可以隨街換錢嘅，睇下我過到哈薩克可唔可以做到將我嗰啲吉爾吉斯幣換埋去，嗰個係最後機會啦。咁啊，或者喺我去到烏茲別克嗰個 Tashkent， 即係最有名嗰個地方，都好多人喺 Bishkek 嗰度過去嘅。咁如果我 Tashkent 嗰度都換到咧，就盡量把握機會換咗佢啦。雖然好蠢，換咗2次，中間真係蝕咗一啲，咁冇辦法啦。我使唔晒啊嘛，真係。Yes， 啱啱好。Oh, yellow. From skins of onion and acacia to get yellow color. And second one comes. 佢哋開始染色啦。Cool. So alum. It's for fixing the color. This is for fixing. 你見咧，佢哋係赤手又染色嘅。其實咧，嗰個講解員咧就話咧，因為其實所有顏色咧係 natural 嘅，即係有啲係煲隻昆蟲啊，有啲係花啊咁樣，所以咧係唔需要任何 protection 啦，唔需要擔心有任何有害嘅物質嘅，呢全部天然顏色嚟嘅，所以佢哋全部都係就咁用手咁樣扭啊，喺度染啊。And then we store like it. And now we see the weaving process. Yeah！今
今日任務完成啊！個哥哥問我你跟住有咩行程，我話冇。我完成你個行程啊，冇行程，好開心啊！有 shopping 啊，你知道嘛？ I love shopping so much， yeah， 好平啊！其實佢一條絲巾最平最低消費係9萬個審，即係圍翻50零蚊港紙一條。喂，頭先你睇到啲製作過程㗎啦，真絲喎，人手撩喎，就算佢嗰架機都好土炮喎，日日自己 DIY 嘅喎，跟住又整好多即係又整咁多嘢，又染又剩。喂，先呢個價就你邊度揾啊？講真，咁我就買咗條細嘅，跟住買條大嘅。大嘅好似係死啊！其實我唔知幾錢㗎，我亂咁買㗎咋。我圍翻我3條都係200蚊港紙啫喎，真絲喎，天然顏色染料喎，天然㗎喎。